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Jimmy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 Daly City 94014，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前面呢個車房，車房前邊停1部2部車係冇問題㗎。呢度係交通方便，行幾個街口就到 Mission 街啦。嗱，呢間屋咧單邊唔似屋，左手邊咧有一條走廊咧可以直接通去 backyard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哇！一入嚟，我最中意呢個玄關位啦。一入嚟呢度咧就係佢個客廳啦。呢個客廳一樣有窗噶。嗱，過嚟右手邊呢度咧就係個主人套間啦。呢個主人套間一樣有窗對住出面街噶。呢個主人套間咧，入邊咧仲可以有張化妝台啦，同埋有佢個 walk-in closet 啦。我最中意呢個洗手間，你睇下雙星盤，仲有浸浴嘅。嗱，仲有 skyline 噶。嗱，仲有企浴。係咪好靚呢？拎包入住又冇問題嘅。樓上咧就3房2廁，樓下咧都有1房1廁。嗱，過嚟睇下佢個客廳先。嗱，過嚟呢度咧仲有一個書房嘅。嗱，呢個係第4個 bonus room 嚟㗎。嗱，呢個書房一樣咁光猛。嗱，呢間屋咧就勝在咧周圍都有 skyline， 一樣咁光猛。佢仲要單邊唔似屋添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哇！廚房加嗱，呢度廚房旁邊呢度咧有條樓梯咧直接落樓下㗎。嗱，先嚟睇個廚房先。全新裝修就唔同啦，幾大個 skyline。過嚟呢度咧就係第2個洗手間啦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咧都係全新裝修㗎，自住投資啊都得啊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第2間房間。呢間房間咧有自己嘅入牆衣櫃。呢個房間咧就對住 backyard 嘅。好，過嚟睇下第3個房間先。呢個房間一樣有自己嘅入牆衣櫃，一樣咧就係對住個 backyard 嘅。嗱，呢度出嚟咧就係 backyard。好，出嚟 backyard 睇下先。哇！你睇下呢度陽光就係猛烈啦。嗱，出到嚟 backyard 呢一度咧都要同你整好埋啦。嗱，啱啱正門入嚟，左手邊嗰度咧有條路可以直接通嚟呢度，直接通出嚟 backyard。好，跟我落樓下睇下。樓下一落嚟呢個係車房，哇！呢個車房都足夠大啊！嗱，乾洗衣機啊都已經俾埋你啦。嗱，呢個熱水爐喺度。嗱，樓下呢個單位嗱，先嚟睇下洗手間先。嗱，洗手間整好晒啦。過嚟呢度咧仲有個星盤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佢個房間啦。嗱，嗰度咧可以做衣櫃啦。嗱，呢個房間都唔細噶，係咪好靚咧？記住買屋一定要揾Jimmy哥啊！